港交所香港金融大會堂嗰個字牆咧，裏邊有個貝字嘅嗰啲字咧，就包括埋呢個字喎，廁所個廁字，咁佢真係有個貝字嘅。嗱，呢個廁所個廁字咧有兩個寫法嘅，有一點又得，冇一點又得，都係個廁字。咁啊，呢個部首咧有一點呢個部首咧讀個儼字，你冇一點嘅部首咧讀個漢字。呢兩個部首咧都係表示屋係一個建築物。咁啊，即係你以前啊嗰啲古時嘅時候，啲廁所通常咧就喺嗰間屋之外，再要搭一間屋仔嘅咁所以咧就從儼或者從漢。嗱，唔好搞錯喎，簡體字咧就將呢個愛咗嚟做個廣字嘅簡寫，呢個咧就做廠字嘅簡寫。咁但係作為部首咧，其實呢個係個儼字，呢個係個漢字。咁啊，所以個廁咧係儼部則聲或者漢部則聲，都係個則字咧係作為個聲部。咁所以咧其實就唔係屬於貝部嘅就係屬於呢一個嘅部首。咁個則字點嚟都要同大家講講。個則字咧，如果按說文解字講咧，就一個貝字做個刀呢個係貝，貝咧你啲財物咁解啦。以前講過啦，財富財物點解？刀，用刀嚟到去分嗰啲財物。咁所以咧就說文解字嘅講法咧就叫等或物也，就從刀從貝，即係將啲財物咧將佢有規矩咁將佢分開。咁呢個就係個則，就規則嘅則就咁嚟。咁但係我認為咧，就係搞錯咗嘅。因為其實咧，原本如果我哋睇下，即係嘅金文咧，呢個就唔係貝字嚟嘅。呢個係咩字咧？呢邊係個鼎字嚟㗎，即係鐘鼎嗰個鼎啊。咁啊，鼎旁邊係一把刀，係咩咧？啲古人咧係將啲規矩、將啲法律條文就用刀就刻喺個鼎嗰處，咁先至能夠保存得耐，同埋有個權威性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則咧，其實就係刀就將啲規矩刻喺個鼎嗰度，咁所以就規則、法則個則就咁樣嚟嘅。咁但係無論點咧，佢都係同個財富就冇乜關係㗎啦。咁啊，呢個廁所個廁字咧，攞佢嚟到做個聲咁解嘅啫。